，hello，好歡迎你啊，好歡迎你哋嚟到呢個大埔林村天后宮，我係梁師傅。喂，我帶你去睇下嗰棵許願樹啊！呢棵咧其實就唔係許願樹嚟嘅，已經係舊嗰棵許願樹咧就已經係冧咗噶啦。咁啊，但係佢都仲有啲紀念嘅，仲可以去嗰邊睇下嘅。我哋一齊去啊！其實真嗰棵許願樹咧，就喺呢一個位置啊。但係依家大家見到啲支架咧，佢就已經係喺好多年前就已經係冧咗噶啦，已經係。咁啊，大家都係好可惜呢件事嘅，一個保留少少呢個許願樹嘅以前嘅樹枝喺度，我哋可以去嗰邊睇下。嗱，呢一個箱入邊咧，其實就係以前真正嘅許願樹，佢嘅剩翻嘅一部分咁樣啦。究竟以前許願樹係點樣嘅咧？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度，佢呢度中間咧係空心嘅。呢棵樹咧，我哋叫空心樹。咁啊，空心嘅原因係因為俾啲白蟻啊、蟲啊蛀咗之後咧，唔夠力去支撐咁重嘅樹枝啊，所以就後嚟就冧咗咁樣啦。呢度。呢個係俾人哋打卡，係啦，呢個叫做許願籠，呢個叫好有心思嘅，佢每一部分都好有心思嘅。我哋行入去睇下，呢度有一啲嘅許願牌咧，咁啊喺好多嘅朋友咧，佢哋嚟到嘅時候，佢哋都會嚟到呢個許願欄咧，咁啊將佢哋嘅心願寫完之後，就掛上去我哋呢啲樹上邊，咁啊做一個許願嘅儀式，咁啊都幾受歡迎嘅，大家都可以見到，哇呢度掛滿晒好多牌，管理人員咧佢哋其實已經係更換咗好多次咁樣嘅，咁啊因為原本嘅時候咧係扣到滿晒嘅，係咁樣啦。阿師傅，呢棵係咩樹嚟㗎？呢一棵樹咧係大家都會中意嚟呢個林村，咁但係因為頭先我帶大家睇過嗰棵樹已經係冧咗啦，咁啊呢一棵樹咧林村佢哋嘅鄉事委員會咧就真係好有心機，專登做翻一棵樹出嚟俾大家，同樣係可以去許願啦，同埋佢依家掉上去嘅鏟咧係一啲膠嘅鏟，係啲塑膠做嘅鏟。咁啊，減低咗佢哋嘅重量啦，同埋佢哋會有腐爛嘅危險。咁啊，大家新年嘅時間，好多朋友都係會嚟到呢度去掉呢個許願樹，將自己嘅心願寫完上去之後抌上去，咁啊成功掛到上去嘅，咁啊能夠許願成功。咁啊呢度咧就有陣時係我哋再嚟食盤菜啊，出邊落雨嘅時候，我哋就會係入嚟呢度食盤菜啦。咁啊同埋有陣時一啲大型嘅會議咧，佢哋都會選擇用呢一個場地去做一個臨時嘅會議室咁樣嘅。咁啊同埋咧佢哋嘅麒麟隊啊，好多時都會喺呢一度去做一個訓練 rehearsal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林村天后宮嘅天后娘娘啦。咁啊有一個大嘅，有一個細嘅。細嘅就係有陣時出遊嘅時候咧，就會用細嘅天后娘娘，用呢個請天后娘娘出去一個巡遊啦，或者係一啲嘅遊村嘅時候咧，就會請呢個天后娘娘出去啦。
為天后娘娘嘅廳堂做一個佈置。年中啊或者年尾嘅時間咧，就會年尾之前就已經係所有嘅善信就已經係預訂晒。今年我幫手去佈置一個彩眉或者佈置一個羅傘，咁樣去預訂。咁啊，因為佢哋都想將呢啲嘅福德獻俾天后娘娘，咁啊天后娘娘就回翻一啲福德俾佢哋屋企人咁樣，就係咁啦。左邊同右邊咧，仲有兩位我哋叫做陪神啦。大家一講就知道啦，千里眼順風耳先至協助呢個天后娘娘，咁啊去幫大家睇下一啲事啊，或者聽下一啲事啊，咁啊翻嚟回報俾天后娘娘聽，咁啊再由天后娘娘作一個處理，幫大家咁樣嘅。係好，喺我哋嘅天后娘娘嘅左手邊咧，咁啊有呢個係大家應該唔會陌生啦。咁啊呢個係觀音娘娘。咁呢個觀音娘娘咧，佢亦係一個金身嚟嘅，其實亦都係一個好耐歷史嘅金身嚟嘅，即係用一啲嘅衣服蓋住，恐防有幾樣問題嘅。第一就係養髮，第二就係可以嗰啲嘅衣服咧，就俾一啲嘅善信佢哋去供完1年之後，佢哋可以帶翻去俾佢哋屋企啊、小朋友啊，或者放喺櫃桶啊，咁啊去保大家嘅平安咁樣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就會做一啲嘅衫啊，蓋住天后娘娘現在嗰個金色嘅身。好，跟住我哋可以去呢邊。喺天后娘娘嘅右手邊，咁啊有兩位神明，一位係叫做太歲，太歲係今年嘅太歲。喺每一年年尾嘅時間咧，我係身為呢度嘅廟祝嘅時候咧，就需要將舊有嘅太歲送翻上天庭，再邀請新一位嘅太歲爺，當年值年嘅太歲爺爺，咁啊坐翻落嚟。咁啊可能有啲人話：喂，你點知道佢嚟唔嚟到啊？係咪嗰一個將軍嚟到啊？咁啊，其實每一次咧，我哋都會去擲聖杯去問清楚，係咪呢一位當年嘅太歲坐咗落嚟啦，已經到咗啦？咁啊，通常我哋就會去咁樣去問嘅。咁啊，另外一位咧，就係我哋大家最中意啊，一睇到財神兩個字。咁啊，呢一個咧係我哋嘅福德財神，同樣都係一齊安放喺呢一個嘅位置。咁喺我哋主殿嘅左右兩旁就有觀音啦，同埋太歲同埋福德正神。咁啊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帶大家嚟到呢邊咧，喺我哋嘅主廳嘅左手邊呢一個嘅第二個間隔嘅地方咧。我哋有呢個大家都見到啦，文武二帝。到底大家成日都話，拜文武二帝，咁啊，我哋已經做完嘢啦喎，仲需唔需要拜文武二帝呢？喺我哋以前嘅思想入邊呢，個個就係話，我小朋友讀書要精乖伶俐，咁啊聰敏智慧就要開竅，咁啊所以會拜呢個文昌帝君啊。關聖帝君呢，其實都係同時間係我哋嘅一個財神。一個武職嘅財神，所以同時間咧，文武二帝咧，亦都係適合一啲在職嘅人士啊。譬如話，我想升職，我希望我今年能夠升職，咁啊，佢哋都會嚟拜呢個文武二帝嘅。開學之前啊，即係8月中旬嘅時間左右啦，我哋喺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叫做開筆禮，譬如話摸我哋呢一個嘅文昌筆啦。咁啊，同埋可以俾一啲善信去祈求一啲嘅文昌燈，就會有一啲嘅文昌筆可以俾佢哋去請翻去嘅。如果佢哋想嘅話，咁啊，同埋我哋仲會有一個今年咧會做多一個金榜喺度，將嗰位善信嘅名字貼上於金榜，咁啊可以俾呢個文昌帝君同埋關聖帝君佢哋長期見住呢一個名字，將呢位善信學子去提拔，通常就係我哋會喺8月中旬咧就會咁樣做嘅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仲係做緊嗰個金榜嗰個牌，所以暫時就未有見到住嘅。咁啊，遲少少，你哋嚟嘅時候就會見到有噶啦。
好啦，我哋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嘅湖鄉烈士嘅義祠嚟嘅。咁啊，呢個義祠咧，我哋有12位好英勇義士啦。咁啊，為咗去保護我哋呢個林村出去抗敵嘅時間咧，遭逢不幸。咁啊，我哋為咗紀念呢12位嘅烈士咧，專登去開一個義喺呢一個位置開一個義祠，去供奉俾大家去供奉呢12位嘅烈士。每逢喺我哋嘅秋分嘅時間咧，咁啊，甚至乎我哋喺呢一個位置會有一個大型嘅祭祀，以示去感謝我哋嘅12位嘅烈士嘅英勇事蹟咁樣，係啦。呢個係1990年嘅呢個橋係1990年到依家嘅，不過佢都受到一啲嘅風化嘅侵蝕㗎啦。不過好似話會將佢修復嘅。呢個咧就新啲，就上一次我哋打醮嘅時間咧，就會用呢一個去請天后娘娘出去巡遊啊，或者去睇大戲啊，就會用呢一個啦。咁啊，嚟緊2026年都會有一次嘅打醮嘅，咁啊，希望到時見到你哋。